第一介紹呢一件西裝褸先，咁佢咧其實你平時可以簡約咁樣襯啲型仔恤衫都 OK 嘅，但係如果你話想特別換味少少，有少少 fashion touch 咧，其實你入面可以好似我哋咁樣襯呢個 white waffle 嘅小外套，亦都咁樣襯個 layers 咧會好好睇，咁有少少親和力嘅感覺咯。然後再加埋個大 tote bag，咁啊你翻工出街都十分地乾淨簡潔好睇，亦都唔需要太多層次 layers。已經好靚。